帶大家嚟依間叫做碧維大味嘅自助式 hot pot。5點時嘅 Happy Hour 超抵啊，送嘢飲，仲有雪糕送喎。佢亦都有瓜伐啦、牛油果嘅系列嘢飲。佢寫明每一杯係用1隻牛油果去整嘅。如果中意牛油果嘅朋友仔，就一定要試下啦。唔講廢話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希望唔使等位啦。犀利啊，都差唔多9點啦，都咁多人嘅。望下啲牌寫咩先？呢個係 Food Allergy Warning 啊，有啲 notice 啊，跟住嗰度就係啲嘢食啦，啲人就喺度排緊隊啦。佢有個 minimum 嘅3個8毫9 100個 gram。好彩，原來裏邊係有好多位嘅。大家望下個環境啊，都好大，好舒服，好光猛。佢都有啲小食，3蚊4毫9，有炸雞粒啊、炸薯條啊、炸魷魚。後邊呢就可以做 survey 啦，同埋 sign up 去嗰啲 reward， 可以儲分換嘢。係時間要搵個煲去夾嘢啦。希望大家睇得遲啦，有牛丸啦、炸丸啦、魷魚啦、青口啦、魚蛋啦，嗰啲炸蝦丸啊、腸仔蟹柳，有嗰啲丸有包心嘅蝦啦，跟住仲有啲蜆啊，啲魚腐啊、紅腸啊，隔離紅腸嗰個係鴨胸啊。菜呢都係基本嗰啲啦，你哋自己睇啦。佢有肥牛啊、羊肉啊、豬肉啊，個肥牛都唔錯個樣。有鮑魚添，有蟹啦，有嗰啲龍蝦仔啊。仲有啲咩？啲菇啊，肉類多多選擇嘅。芋絲啊，嗰啲係嗰啲麵筋嗰啲咯。仲有啲咩？金菇啊，西蘭花、豬肉啊、雞肉啊、粟米啊。呢個係冬瓜啊、麵類啦、豆類啊、油條啊、芽菜啊，跟住呢啲你哋自己睇啦。跟住有好多麵餅啊，唔同顏色都有。跟住呢就有粉絲啊，睇下又有呢啲唔同種類嘅顏色嘅麵啦，公仔麵啊、烏冬啊、年糕啊。等等啊，太多啦，俾大家睇下我執咗啲咩，樣樣啲啦。執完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排隊，跟住睇下想要咩湯底啦。跟住佢隔籬個餐牌呢，就係啲嘢飲。湯底嗰度呢，揀完之後，你都要同佢講你要小辣、中辣定係大辣定係唔辣。跟住呢，佢就幫你磅下嗰兜嘢就幾重啦。俾完錢呢，佢哋就俾個 number 你，佢哋就會送嗰兜嘢去你張台俾你噶啦。你望下個廚房幾忙，得2個人，但係啲煲呢排晒隊等佢整緊。整緊期間就不如我哋去整下我哋個汁啦。佢哋埲牆呢就有教你佢嗰啲 recipe 嘅汁嘅，不過我都係中意自己執我自己中意嘅味道嘅。調味同配料都唔錯，都幾多選擇。嘢食足之到啦，我呢就嗌咗呢個8號湯底。呢個叫做菇菌類嘅湯啊，手拉麵啦。咁裏邊有啲咩呢？呢個應該係牛柏葉啲朋友啦，有呢個豆卜啦，有呢個魚片，有牛肉，有雞肉，有啲菠菜啊、粟米仔。湯底呢就冇菇味，不過就少少鹹。跟住呢就嗌咗7號嘅泡菜嘅湯底。我就嗌咗小辣嘅，佢真係有 kimchi 噶，有呢個油條啦、肥油啦、辛辣麵，佢湯底呢係酸酸辣辣，好 kimchi。跟住呢就嗌咗個4號嘅番茄湯底，我就要咗小辣，佢好野味，好重味。佢係帶少少辣啦，佢嗰種辣係啲麻辣啊，再溝呢個番茄味。你問我好冇味，我只可以話好重口味。最後呢就嗌咗4號嘅番茄湯底，唔辣。偏淡，帶少少番茄嘅酸味，所以就冇咁重口味。有金菇同埋魚皮餃。食完咁多辣嘢，就最開心就有呢杯免費嘅竹炭芋頭甜筒啦。佢雖然係免費，但係同出邊嗰啲雪糕店都有得揮噶噃。芋頭味好足，甜筒好脆。總括嚟講呢，價錢係根據食物份量重量去計算。環境舒服，服務好好，大家記住嚟試啦。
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